今日都算係小弟嘅大日子，唔係我做老襯啊，而係今日係我哋嘅創作提案分享會。靈光學社創作系嘅學員經歷咗為期3個月嘅培訓同埋籌備，我睇住佢哋一路走過嚟，連原本乜嘢係數碼共融都唔知，到今日7個團隊都係屬於佢哋自己嘅創作提案。了解更多關於 AI 啊，好俾佢哋喺職場上有更加多嘅話語權啦。咁所以我哋老友輸入中呢個計劃就係一個融合咗 podcast 啦同埋多媒體影片嘅一個 program 嚟嘅。首先行辦可以開啟衛星簿，衛星簿就會開始播放我哋呢個嘅語音指導，並且逐步教導行辦。了解佢哋嘅需求，就 tailor make 一個關於一個幫助佢哋嘅數碼課程。我哋係想設計一張地圖啦，咁我哋將呢個私教嘅角色係由我哋呢個世代放翻去佢哋呢個世代。我哋呢個計劃咧係想培養一啲長者，佢哋做一啲 KOL 啦，劇場騙局啊，希望長者可以透過互動嘅過程之中建立到佢哋嘅防騙意識。